多謝小公主嘅排碼，thank you。好，咁啊，時間嚟到晚上嘅11:02，歡迎大家繼續留守喺我哋 Day Night 嘅房間。我哋嘅房號係362591，參加今晚嘅呢個節目《越夜越怪談之講鬼實錄》第4 part 係啦。咁啊，今集繼續同大家講關於一啲嘅地鐵嘅靈異故事啦。咁喺上一節呢，其實就有同大家講過關於喺呢個嘅荃灣線嘅呢個故事啦，地下鐵碰着他嘅呢個故事啦。咁又同埋頭先都有同大家講講關於呢個九龍灣站嘅呢個故事係啦。咁就嚟緊呢，我哋下一節呢，即係唔係下一節，係今節呢，就同大家講一講關於呢個嘅西營盤站嘅呢一啲嘅怪事啦，係啦。喂，hello，紅紅歡迎你，係啦。咁又據聞咧，咁又自開始即係呢個西營盤站啦，自建立以嚟開始咧，就傳出咗唔少嘅怪事。咁又以至到要推遲去啟用啦，甚至相傳係同一啲靈異事件有關嘅。咁又因為咧要喺個站裏面咧去行去出口位置嘅路程係相當之咁遙遠嘅。咁而途中嘅一啲壁畫啦，係俾一啲嘅網絡作家係改寫為一啲故事嘅。不過現實當中咧，其實咧呢個站嘅一啲嘅壁畫其實都有啲故事喺背後嘅。大家有冇搭過呢個西營？你有冇搭過去呢個西營盤站？其實我尋日係應該有經過，係啊，有經過呢個嘅西營盤站。我冇記錯，應該佢係呢個嘅將軍澳線。咁呢個地方呢，其實以前呢喺西營盤站未落成之前呢，其實港鐵公司呢就好早期嘅時候呢，就想起一個叫屈地站。不過呢，就一向比較出名、比較猛嘅呢個西環嘅地區呢，係啦，令到當時建成初期呢嘅怪事呢就好多發生好多個港鐵線嘅，唔好意思啊，係港鐵線。咁啊，令到最後呢就不了了之嘅。咁啊，去到今時今日呢，你仍然係見到荒廢咗呢個屈地站啦。不過目前呢，係呢個嘅石磚咧去封死咗。咁呢度都做翻少少故事嘅補充，就係呢個嘅屈地站呢，其實點解當年呢一嚟點解會當年起唔成呢？咁就因為據聞呢，其實當時呢香港呢喺開埠以嚟啦，其實發生過一啲嘅好嚴重嘅一啲嘅瘟疫事件，即係包括鼠疫啦。咁據聞當時就係喺呢個嘅西環嘅某個地方度呢，係作為呢個嘅當時鼠疫嘅一啲嘅死者，即係一啲嘅染疫嘅一啲嘅遺體呢，就係喺呢個地方度有曾經建立嗰個臨時嘅一個嘅我哋所謂嘅義莊。以前嘅所謂嘅義莊就係一啲嘅可以講話係一個屍體嘅存放嘅一個地方啦。咁就以至於咧，其實當時嘅居民啦，喺呢個嘅好多嘅無人認領嘅屍體咧，就好草草咁俾人埋葬，係啦。咁以至於其實佢埋葬嘅時候，一嚟就即係你唔知佢係埋咗喺邊啦。其次係可能喺起呢個站嘅時候，可能某程度上會驚動到一啲嘅骸骨啊，係啦，即係嗰啲嘅無人認領嘅屍體嘅一啲骸骨。咁又亦都有傳過咧，呢個西營盤站咧，時不時咧有一個着住白色衫嘅女人咧喺度徘徊，係啦。咁啊，曾經喺個裝修過程當中啦，就有一個工人咧去指咧喺月台上面見到一個着住白色衫嘅女人啦。當時咧喺站裏面咧係仲未有通車嘅，即係嗰啲車係仲未行，呢個站仲未係有車通行。咁啊，冇理由會有乘客出現嘅。咁點知咧，嗰名嘅女子咧就係呢個嘅職員嘅注視之下啦，就忽然向呢個路軌走過去，而且係跳咗落去嘅。
咁最後咧，呢個工人咧就去到呢個位置睇一睇，即係睇佢跳咗落去嗰個位置啦，係乜都冇嘅。咁之後咧，地鐵公司都有請一啲嘅法科嘅師傅去作法啦。咁師傅咧都有指嗰個女人咧，原本佢就係呢個嘅高階精神病院嘅一個女患者嚟嘅。咁啊，若果咧依家地鐵公司選擇繼續去動工嘅話咧，無疑會驚動到附近更加多嘅一啲鬼魂。不過最後咧，港鐵都選擇繼續起嘅，不過就延遲咗呢個啟用日期，因為咧就佢要避開某啲嘅地段啦，即係唔好動土動到去嗰啲地方度。咁所以就點解呢度都某程度上你都解釋到點解西營盤站係即係佢落車嘅地方同埋喺呢個出口嘅位置咧，會相隔得咁遠咯，係啦。咁就至於咧西營盤嘅呢個站咧，佢其實我講真我就好少去呢個站，甚至乎我應該唔好話講好少，好似未曾喺呢個站度落過車。咁但係你話搭嘅時候，好似尋日咁，我要搭出去將軍澳咧，其實都一定會經過，都一定會係路過嘅。咁除咗佢起嘅時候啦，即係呢個站係有呢個傳說就係見到呢個白衣女子之外咧，咁亦都係喺起嘅期間啦，咁亦都係有傳出過一啲嘅傳說出嚟嘅，係啦，以前飲酒成日去 ，OK， 咁佢起嘅時候咧，即係除咗呢個白衣女子嘅傳說之外咧，仲有啲咩嘅傳說咧？咁就據聞就係當時咧有即係有一啲嘅工人啦，去趕工呢個嘅喺呢個車站度去做嘢嘅時候啦，咁就喺嗰個一個機房入面去工作緊嘅時候咧。咁就個位置就係有兩個工人就要係爬上去嗰啲櫃頂度去工作去做嘢嘅。咁其他人咧就喺下面去工作啦。咁就爬喺最高嘅嗰個嘅其中一個工人咧，就據稱咧就見到一個男人係啦，着住嘅嗰啲嘅服飾就比較舊式少少，比較舊式少少嘅一啲嘅衫，亦都係望上係比較成個人係比較瘦削啲嘅一個身形嘅男人啦。咁就盤坐於係一個嘅類似係以前嗰啲即係嗰啲係一個箱上面咧，去望住下面嘅人去做嘢。咁因為喺佢嘅視覺度咧，去望落去咧，其實係好清晰，係望到呢個男人嘅。咁亦都佢有用眼色啦，去提示過同佢一齊喺櫃頂做嘢嘅呢個嘅同事咧，去望到下面嗰個人啦。咁而呢個同事咧，亦都係望一望下面嘅時候，同時間咧，佢哋兩個係同時間見到呢個男人嘅。但係佢哋就覺得好好奇嘅地方就係點解好似喺下面做嘢嘅同事咧，係好似冇望到呢個人咁樣，即係好似甚至乎係無視咗呢個人啦。咁去到做下嘅時候咧，即係最先望到呢個男人嘅嗰個工人就忍唔住出聲啦。佢就同其他人講，即係大家好專心咁做緊嘢嘅時候，佢就同其他人講話：喂，其實你哋望唔望到嗰度有個人嘅？咁就之後咧，就其他人咧就惡高頭咁望住佢啦。佢話：你講邊個？即係佢哋個個都好愕然，突然之間你點解會咁講咧？咁就以至於咧，就甚至乎咧，佢本身係嗰個本身盤坐喺個箱上面嗰個靈體咧，聽到佢咁樣講咧，其實亦都係同時間惡高頭望住佢。咁而望住佢嘅情況之下咧，喺佢嘅注視之下咧，呢個望落去比較
蒼白啲嘅呢個男人啦，就同佢微笑一下，然後就喺佢眼前慢慢咁消失咗，係啦。咁呢個就係喺呢個站起嘅時候嘅一個嘅傳說啦，係啦，當時有講過嘅一個比較奇怪嘅點啦。咁至於頭先我講過咧，呢個嘅壁畫咧係有啲咩奇怪嘅地方咧？咁就其實咧，你可以留意到咧，地鐵站咧，其實經常性都會有好多嘅嗰啲嘅即係尤其是依家嘅地鐵站啦，其實好多都已經係即係有好多嘅嗰啲嘅即係比較抽象少少嘅一啲嘅裝飾啊，或者係啲嘅佈置啦，喺個站度。咁又以至於咧，其實我想 save 低呢張相俾大家睇睇先，即係呢個係西營盤站嘅呢個嘅壁畫，係啦。等我陣先啊。咁我首先講一講關於呢個站裡面嘅呢啲嘅壁畫咧。其實係即係有啲咩咁奇怪先，咁我就同時間亦都會將嗰幾張相咧上傳喺我相簿度俾大家睇一睇先嘅。咁首先咧就有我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呢個站啊？露露你有去過呢個站啊？咁又去途經呢個 B3啦，係啦。麒麟里出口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幾幅嘅浮雕嘅作品嘅。咁呢幾幅嘅作品咧，係被命名為呢個裏裏外外東南西北咁樣嘅，係由一個英籍嘅作家啦去創作嘅。好，咁我就將嗰兩幅嘅壁畫咧上傳咗喺我個相簿上面。咁個畫作咧主要講述係西營盤嘅居民嘅日常生活啦。不過咧喺壁畫上面嘅居民咧表情係相當之猙獰，而且係好陰沉啊，俾人感覺。有傳個壁畫咧係有一啲靈體係附咗喺上面嘅。有時可能啲人係經過呢個出口嘅時候，不經意去望下啲壁畫嘅時候咧，都會留意到咧當中嘅一啲嘅壁畫裏面嘅一啲人啊嘅眼神係一直係望住佢啦，即係你行到邊個方位，佢都係望住你咁樣咯。咁甚至乎咧係大家見到咧我上補個第二張嘅作品，即係有一張係一個好似比較一個女人咧去拎住一碗麵咧咁去食嘅嗰幅相咧，甚至乎有人係講話喺呢幅相入面咧係即係曾經喺呢個壁畫入面去見過呢個女人係開眼望住人哋嘅。咁仲有其餘嗰幾幅嘅，我就鋪埋出嚟。咁就因為其實咧講緊即係除咗西營盤站之外啦，嗰一帶其實西環嘅嗰帶嘅地鐵站都比較多嘅一啲嘅起嘅時候比較多嘅一啲靈異經歷，即係靈異嘅傳說咯。咁仲有兩幅畫我上傳埋先啊，係啦。咁可以睇嘅順序就係其實都係一啲嘅日常嘅即嘅香港嘅一啲嘅特色嘅一啲嘅壁畫啦，但係喺嗰個望落去嘅嗰啲嘅人物嘅表情啦，無論係表情啊、樣啊各方面嘢咧，其實望上去都係會令人有啲不安。咁甚至乎係有人係曾經係講話喺第二幅嘅壁畫度，即係我依家上傳嘅第二幅嘅壁畫。咁佢嘅場景就係一個類似一個石板街嘅個地方啦。咁就有嗰啲攤檔喺度擺賣啦。咁曾經據聞係有人係見過喺即係有人見過有一個畫面，就係有個女人向住呢幅壁畫行咗入去呢幅嘅壁畫裏面，成為呢幅壁畫裏面嘅其中一個人嘅。
咁啊，我唔知可能呢個傳說係啲誇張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係啦，即係呢啲嘅我揾翻嚟嘅資料啦，咁啊大家可以自己自行判斷下究竟係有幾多成嘅真實，同埋有幾多成嘅即係誇大嘅成分喺入面啦。好啦，咁啊我講到呢一節咧，咁我就要去講一講關於觀塘線嘅故事啦。咁啊，觀塘線其實我上一集都預告咗俾大家聽啦。頭先我有講過好多關於呢個嘅荃灣線啊嘅故事啦。咁觀塘線嘅故事咧係點樣發生咧？咁呢個故事咧嘅分享嘅朋友仔咧，咁就係佢本身係任職呢個嘅救護員嘅。咁啊，救護員啦，咁有時佢哋都會接到一啲 order 咧，就要去出動去救人啦。咁啊喺佢哋嗰晚嘅接到個 order 就係有人喺呢個嘅觀塘線嘅某一個站度係墮軌嘅一個案件。咁啊，因為正常嚟講咧，其實我都上一集都有講過啦。若果佢有發生過呢個飲嘢嗰度，就係西營盤邊運出口，Pat 係咪啊？Pat XX 咁啊。咁啊，但係你有冇見過呢幾幅啊？但係冇有經過冇留意到。OK 係啦。咁啊，睇下有冇其他嘅朋友仔有去過呢個西營盤站嘅經歷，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或者你哋本身有啲咩嘅唔一定係地鐵嘅，有啲咩靈異嘅故事啊，或者係經歷想分享咧，都歡迎你哋去。一係就如果你哋怕醜唔敢上嚟分享嘅話咧，都歡迎可以去透過 PM 投稿俾我啦。咁或者係直接上嚟去同我哋分享都得嘅，冇問題嘅。咁啊好啦，講嘅關於呢個觀塘線嘅呢個鬼故啦。咁至於係邊個站咧，咁就唔講啦，係啦。但係就只可以話俾你聽，呢件事係即係呢件故事係發生喺觀塘線。咁因為有時咧係佢哋會接到啲特別嘅 order 咧，咁就要出動去救人啦。咁而上一集我都有講過，其實如果有發生呢個乘客墮軌或者跳軌事件咧，其實第一時間咧係必須要報警去通知呢個嘅消防啦，同埋救護咧去嚟處理先嘅。咁而當然啦，所有救人即係尤其是喺發生呢啲咁嘅緊急事故嘅時候，去救人嘅部分係要去消防員去救出咗個傷者之後，再由去醫護去接受啦。咁啊，當時其實佢哋聽到呢個嘅關於即係要出動去呢個嘅墮軌事件嘅現場咧，其實佢哋心裏面都有啲隱隱嘅不安啦。因為其實以往佢哋即居民咧，佢哋做醫護可能無論係做幾耐啊，廿幾年經驗嘅又好啊，或者各方面嘅嘢，其實都未必可能會遇到一單。咁但係咁啱嗰晚就係好不幸地咁俾佢哋遇到咗一單嘅墮軌事件啦。咁就佢哋就好極速咁去到當時嘅呢個站點去負責 standby 啦。咁啊，而佢哋去到抵達嘅時候咧，咁啊嗰架列車咧，佢哋就見到嗰架列車係已經駛咗入站一半嘅路程啦，即係喺個站嘅一半度。咁就即係去聽翻嘅嗰啲職員去講翻，就係話就見到係有呢個女人就即跌落去嗰個女人係個女人嚟嘅。咁就個女人就喺嗰架車咧入站嘅時候咧，咁就忽然之間就加速咁跳落去個路軌度啦。咁就以至於咧，其實嗰個車長都感受到係撞到嘢嘅一個嘅好大嘅聲響啦，同埋架車都係
有震動到嘅。咁所以就即刻即係跟住佢哋平時嘅流程啦，就即刻會撳停咗嗰架列車先，去剎咗車先，跟住然後就即刻要報警，疏散乘客啊，疏散月台上面嘅一啲嘅等候乘客啊，各方面嘅嘢啦。咁就好啦。喺醫護人員抵達之前咧，其實消防隊就已經出動咗，亦都係抵達咗噶啦。咁喺佢哋去揾緊嗰個傷者嘅時候，其實都相對地，其實佢哋都心諗，其實若果嗰個女人係喺嗰個即係入閘架車入站嘅時候跳咗落去啦，咁再加上架車已經係行駛到個站嘅一半又多啦，咁就正常就應該係比較難會揾到全屍㗎啦。咁就救人嘅程序，我頭先有講過啦，就係消防員要去將個傷者去喺個車底又好啊，或者各方面唔知佢撞到四分五裂都好啦，要將個傷者去救翻，即係去喺個車底度救翻出嚟之後，先再交由呢個嘅醫護人員去判別佢仲有冇生命嘅體徵喺度啦。咁就消防員出動嘅時候咧，咁就佢哋就要逐節嘅車廂嘅車底去檢查究竟入面有冇傷者嘅遺體啊，各方面嘅嘢喺入面啦。咁就佢哋消防員嘅分工就係咁嘅，即係佢哋就可能會有幾個係負責呢節嘅車廂，幾個負責下一節嘅車廂各方面嘅，即係去排查啦，究竟嗰個傷者嘅遺體會喺邊一節嘅車廂度。咁就去逐節咁去 check 嘅時候咧，甚至乎係因為地鐵嘅嗰個嘅好多時，其實你要去揾翻，即係要去揾嘅話，甚至乎要捐落去個車底度去揾。咁其中一名嘅消防員啦，就去捐落個車底去揾嘅時候咧，咁佢去點講咧？佢係喺嗰節嘅車廂嘅頭度去爬去喺嗰個接駁，即係車廂與車廂之間嘅嗰個位度接駁嘅嗰個位去爬去嘅時候去望啦。咁開頭就望唔到啲乜嘢嘅。但係佢就望到用電筒去照嘅時候咧，就見到有一個好似喺個車底度有啲嘢滴緊落嚟咁嘅，即係有啲液體喺度滴緊落嚟嘅一個嘅現象。咁佢就諗會唔會係撞咗卡咗喺車底咧？咁佢就爬過去嗰節嘅車廂嘅，即係滴緊水嘅嗰個位置度去睇啦，去睇下究竟係咪即係有遺體喺入面。咁就當佢爬到去嗰節嘅車廂嘅時候咧，咁就即係爬到去滴水嘅嗰個位嘅時候咧，佢係即刻係尖叫嘅，係啦。點解會尖叫咧？而且係佢即刻係好快速咁爬翻出嚟嘅。咁就即係其他人都俾佢嘅突然間嘅大叫就嚇咗一嚇啦，即係唔知發生咩事咁樣啦。咁就嗰個負責捐嗰節車底嘅嗰個嘅消防員咧，就嚇到即上翻嚟嘅時候已經嚇到面青口唇白啦。咁但係即嚇到已經講唔到嘢咁樣啦。咁就個消防隊嘅隊長都即係去關心佢問緊咩事啦，即係去扶佢去一邊坐低嘅時候咧，咁就據聞就係佢有講話當佢爬到去嗰個地方，即係滴水嘅地方去睇下係咪有遺體卡住咗喺個車底度嘅時候咧，佢係好清晰見到一個女人嘅樣咧，係即係淨係得個樣啊，喺個車底度冒出嚟去望住佢，同時間咧係同佢對視之餘咧，係仲要係對眼係好兇狠咁望住佢。個距離可以想像下，你同個車底嗰個位置其實係有幾咁近，
有一張咁清晰嘅女人嘅樣去望住你，同你對視嘅時候，嗰個驚嚇嘅程度有幾高？咁當時就即個消防隊長就係聽到佢咁講嘅時候，就有諗過會唔會係即嗰個遺體嘅嗰個女，即嗰個頭腦啊卡住喺車底啦。咁就派其他人去落去睇啦。咁但係就係一無所獲嘅，係啦。咁最後咧，佢哋就即揾晒成前面嘅車廂裏面，都發現唔到任何傷者嘅所有嘅痕跡啊，或者各方面嘅嘢。咁就去到近車尾嘅位置咧，就揾到係啦，揾到揾到個傷者，但係奇蹟在咧，個傷者咧係仲有意識嘅，係啦。咁就消防員就即刻去救人啦。咁將個傷者喺由個車底度去救翻出嚟嘅時候，咁就去等班醫護人員去接手啦。咁就其實班醫護人員都覺得係，甚至乎係消防員都覺得係十分之奇怪嘅一件事。即係點解架車會撞？即明明即已經係撞到佢嘅情況之下，正常人啦，你就算你架列車入到站嘅時候係會減速冇錯，但係喺一個咁大嘅衝撞力之下，正常一個人係冇可能係仲可以係即係完全係冇傷啊，或者係仲係有意識嘅。咁之後就醫護人員就確定咗佢好多方面嘅數值啊，各方面嘅嘢啦。咁就決定即刻要將佢送院啦，因為唔知佢會唔會有其他嘅內傷啊，各方面嘅嘢嘅。咁就將佢轉移去醫院嘅呢段期間，咁就上咗車之後，即係將個傷者運咗上車之後咧，咁個傷者就仲可以同嗰啲醫護人去交談。即係佢仲可以同嗰啲醫護人交談。咁而據聞當時嗰啲消防咧，其實確確實實咧，佢哋檢查嗰個即係撞到呢個傷者嘅列車嘅時候咧，見到個車頭係凹咗嘅，即係好確確實實架車一定係撞到嘢㗎啦。咁之後個傷者就講過話，其實佢係因為嗰段時間咧係屋企發生咗啲唔開心嘅嘢，咁啊所以佢就加上佢有少少精神病史啦，咁所以佢就喺嗰晚就諗唔開，就諗住跳軌自殺。咁但係當佢跳落去嘅時候咧，佢係 feel 到架車係撞咗落去佢度，但係佢完全係 feel 唔到任何痛楚，即係佢 feel 到佢有嘢好似俾人推撞咗咁嘅感覺，好似無形中好似用嗰種力量去保護咗佢，去免受呢個致命嘅呢個嘅撞擊啦。咁去到之後，佢就已經失去咗意識，就唔知發生咩事啦。咁就到即係去消防員去救翻佢出嚟嘅時候咧，咁佢先知道原來佢係自己大難不死啦。咁之後就去到個醫護人員去同佢去交流嘅時候，咁亦都有同佢講話你有冇印象？你最後嗰刻，即係喺你昏迷之前最後嗰刻，你見到啲乜嘢啊？咁樣啦。咁個女人就講啦，其實佢喺最後嗰個畫面就係架車撞到佢，但係佢 feel 到佢係 feel 到架車撞到，但係佢 feel 唔到痛。咁之後就佢就嗰個位置就係瞓咗喺個路軌，即係路軌與路軌中間嘅嗰個嘅地方度。咁就而架車就亦都係喺度急剎掣嘅同時間啦。咁亦都係好彩在就冇去車到佢，或者冇去整到佢其他嘅位置。咁但係喺當架車停咗之後，佢臨昏迷之前嗰一刻咧，佢亦都係有同嗰班嘅醫員人員講咧，佢話模糊，即係喺佢昏迷之前模糊，亦都係見到一個女人嘅頭啊，喺嗰個嘅
喺嗰個嘅月台嘅底嘅嗰個邊位度去裝出嚟去望佢。咁就即係呢個可以算係一個幾誇張嘅故事啦。呢個我自己覺得，但係因為其實你可以諗到一點就係一架車如果真係撞落去一個人度，係其實係冇可能，甚至乎係冇可能有全屍嘅。咁但係呢件事確確實實即係一個醫護人員自己分享出嚟嘅一個救護嘅一個故事啦。咁而至於呢個嘅故事嘅真實性有幾多咧？呢個我就唔敢擔保嘅。咁但係你問我咧，其實我覺得成個故事係佢有兩部分啦，一部分就係消防員去救呢個傷者出嚟嘅時候發生嘅一個奇怪嘅事件啦，就見到一個女人嘅面孔喺個車底度冒出嚟，去同佢對望。咁而第二件事就係呢個即呢個女人可以奇蹟咁生還，其實本身已經一件十分之誇張嘅事件嚟。咁再加上佢即使佢係 feel 到個車撞到佢，但係佢 feel 唔到任何痛楚，甚至乎係送到去醫院之後啦，咁去檢查呢個女人咧，其實係冇好大嘅一啲嘅傷，即係一啲嘅內傷啊各方面嘅，淨係有啲擦傷啦，同埋有啲嘅輕微嘅即係輕微嘅一啲嘅擦傷，同埋一啲嘅少少嘅一啲嘅傷咯，但係就絕對唔會係一架列車去撞到佢嘅程度嘅傷害，係啦。咁至於你話呢個故事其實最終佢，我覺得其實係一個我自己咁樣諗啦，因為其實我聽完呢個故事之後，我就有諗過會唔會係之前喺呢個地方度跳過，即係出過事嘅人去出手去救咗呢個女仔，即係救咗呢個嘅睇唔開嘅呢個女人。咁因為冇可能係一架列車，即係除非佢係有特異功能嘅啫，係咪先？鐵頭功啊，或者嗰啲鐵布衫咁樣，你架車撞過嚟都唔死。但我唔相信呢啲嘢，我唔相信一個人有咁犀利嘅本能。咁可以解釋到部分就可能有某程度上，即係個女人之後都有同個醫護人講翻，佢話某程度上可能係佢都 feel 到當時佢跳落去嘅時候，佢當刻佢都已經心諗自己係死緊㗎啦，即冇可能係可以全身而退嘅。咁但係最終就係即都當佢恢復翻意識嘅時候，先知道自己原來冇死到，仲要係係受少少傷，嗰下佢都好驚訝咯，係啦。好啦，咁呢個就係我今晚分享嘅第二個故事，係多數 OK。好，咁又頭先我有講過啦，一個關於尾班車嘅故事。其實頭先我都分享咗一個關於尾班車嘅故事。咁又據聞咧，其實咧地鐵啦，每一晚咧都會有一架嘅尾班車係唔會載人嘅，即係個意思就係其實正常啦，地鐵就應該會尾班車可能係每條線都唔同啦，但可能有啲比較夜少少，就算最夜都好，都係12點幾1點嗰啲時間開出。到到總站之後咧，所有車就會駛翻去呢個嘅車廠去停運㗎啦嘛，直至到第二日開始。咁但係喺港鐵裡面嘅一啲嘅職員咧，係爆料咧，有講過話其實係每一晚都會有一架嘅列車咧係即去深宵喺所有人都收晒工嘅時候咧，仲仍然係運行嘅。咁呢部分我就唔清楚究竟佢係邊條線啊，或者係各方面嘅嘢啦。但係據聞就係會有一個咁嘅服務嘅。咁至於佢呢個地鐵嘅服務嘅對象係乜嘢人咧？咁就當然係一啲我哋見唔到嘅朋友仔啦。咁其實呢個傳說咧唔淨止係地鐵嘅，其實喺巴士啊嗰啲我都有聽過嘅。即係總會係有最後一班車係唔會載人。我自己有親眼見過嘅，係啦。咁
點解我咁講咧？我唔係親眼見過地鐵，我有自己親眼見過巴士係，往往咧你永遠都係見到成日都會喺深宵嘅時段啦，你會見到一架熄晒燈嘅巴士，寫住不在下，跟住就一直係喺度行駛。但係其實喺我角度我就會覺得啊，佢可能係翻車廠啊或者各方面嘅嘢啫。但係就好奇怪，嗰次我見到嘅嗰個畫面就係嗰個巴士咧，即係寫住不在下啦，但佢照樣入閘嘅喎，即係照樣入站，但係佢就唔會開門嘅。咁成架巴士係黑掹掹咁樣嘅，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嘅點就係點解佢呢架巴士係寫住唔在下，即係佢應該要翻車廠㗎嘛？咁但係點解會停站咧？呢個我係諗唔明嘅。之後事後我先可以諗翻啊，佢醒翻起有個咁嘅傳說喎，會唔會就係尾班車去載咗一啲嘅係會載一啲嘅我哋見唔到嘅人去翻屋企咧？等我哋咁啊，好啦，我嚟緊分享嘅呢個關於尾班車嘅故事咧，咁就係發生喺我嘅一個親戚，佢嘅即係其實要點講咧？我同佢嗰個事主係咩關係？即係總之係我親戚啦，係啦。咁我親戚嘅一個故事嚟嘅。咁佢就本身係做呢個嘅，即係本身係喺呢個嘅地鐵職員啦。佢就本身係住喺呢個嘅，佢本身係喺呢個港島線度工作嘅。咁但係佢本身自己係住喺觀塘。咁就通常咧，佢嘅工作就係會去即係每一班嘅尾班車開出之後啦，咁佢哋都會檢查下月台啊，各方面嘅嘢啊，即係有冇啲咩嘅異常啦，或者係仲有冇啲乘客係滯留咗喺月台啊，各方面嘅嘢啦。咁就據聞咧，就佢每次咧都會係即係喺佢哋嘅員工休息室裏面咧，都有個望落去比較兇神惡煞嘅一個阿叔嘅。咁而嗰個阿叔咧就係又係着住佢哋嘅職員制服嘅。咁但係就即係冇乜人敢同佢交談啦，亦都冇乜人敢同佢去接觸啦。即係亦都冇見過佢同其他人有傾偈啊，各方面嘅嘢嘅。咁但係咧就問過其他同事咧，佢都唔係好 confirm 呢個阿叔究竟係即係負責邊部分啦。咁就如常啦，佢嗰日返工到收工嘅時候，佢就要去同啲同事一齊去檢查各方面嘢啦，即係可能睇 CCTV 啊，裡面睇下個站啊，各方面嘅嘢啦。咁啊，自己都要有啲人必須要親自去落去個站度去確保有冇啲窿罅位啊，各方面嘅嘢嘅。咁當晚就我呢個親戚咧，就佢自己就落去即係佢要落去月台去檢查啦，各方面嘢啦。咁就喺嗰個當時佢就喺個站台度去檢查有冇乘客仲喺度啊，或者有冇啲遺留啲咩嘅物資喺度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喺張凳上面，即係喺嗰個有啲係地鐵站裏面咪有啲座位可以俾人坐噶嘛。咁我見到一個凳上面咧就擺住一個報紙包住嘅物體咁樣啦。咁當時佢唔知係咩嚟嘅，咁就去打開咗佢啦。咁裡面就係一個類似係佢形容嘅就好似隻公仔啦，但係個公仔係冇任何顏色，即係白色嘅。咁但係個公仔咧就係俾一啲嘅好似稻草嘅嘢去綁住咗嘅。咁就見到呢樣嘢咧，咁正常啦。其實喺個車站上面發現任何嘅呢啲嘅即係
我哋所謂嘅遺失物啦，咁都必須要去移交咗去呢個嘅車站裡面嘅呢個嘅物品即係認領處嗰啲咁嘅地方之類。咁佢同個同事咧就見到個咁嘅公仔嘅時候咧，其實人人都覺得有啲唔係好對路咁樣啦。咁就但係都冇辦法，即係佢哋嘅職責都必須要將呢個公仔咧去移交翻去生物認領處。咁就帶翻去嘅時候咧，咁啊咁啱撞到呢個阿叔啦。咁就呢個阿叔咧就望到佢哋手上面嘅嗰個物品之後咧，咁就二話不說咧，咁就拎走咗。跟住咧就同嗰個生物認領處嘅嗰個職員就同佢講話呢樣嘢由我去處理咁樣講。咁當時就嗰兩個即係嗰兩個負責檢查月台嘅嗰兩個同事就覺得好奇怪，即係你係點樣處理咧？即呢個係一個失物嚟嘅喎，你點可以自己拎走咗佢嘅？但係因為個阿叔咧本身都比較兇神惡煞啲，所以就佢哋兩個都唔敢講啲乜嘢啦。咁就去到好啦，嗰晚就執到一個咁嘅公仔咧。之後佢哋收工啦。咁我呢個親戚就嗰晚就翻到屋企，佢就發咗個噩夢。佢就夢到咧自己喺個地鐵車廂裏面咧。佢就話當時嗰個車廂裏面係熄晒燈，黑掹掹。咁就大架車係冇行駛緊，佢就俾人韞咗喺架車廂入面啦。咁佢就嘗試去行去車頭去敲個車長室啦，睇下有冇人啦。咁啊冇反應啦，就甚至乎去揾出口都揾唔到。咁最後咧就係佢就夢到係有啲嘢做。之後嗰啲好啦，拜拜，加油，咁啊之後佢就去到車尾箱嘅時候咧，佢就同樣地見到嗰包嘅報紙包住嘅物體，跟住之後佢就當時嘅佢咧就覺得有人覺得係即個感覺好奇怪啦。咁正當佢轉身去想行翻另一個方向嘅時候咧，就見到一個女人就同佢迎面咁行過嚟。但係呢個女人咧，佢恐怖在就係佢個眼嗰個佢眼嗰個位置咧，係不停咁流一啲血出嚟嘅。咁而且係同即係伸隻手出去想攆住佢啦，佢就即係想去衝上去攆佢嘅時候，佢就同佢講話還翻俾我咁樣啦。咁啊衝過去，咁啊去跟住佢就嚇醒咗啦。跟住第二日就開始發燒啊，嗰啲咁嘅嘢，咁啊請咗日病假。咁而佢嗰日係燒得好勁下嘅，即係佢自己講翻話燒得好勁下。跟住我就再問佢，我就話咁佢其實嗰樣嘢係咩嚟？有冇交代到？咁就佢就去到佢病咗一個禮拜之後就即係慢慢就好返，跟住就嗰日就係佢漏咗啲嘢喺休息室度，跟住佢要翻去拎，跟住就撞到呢個阿叔，跟住個阿叔就同佢講句話你係咪拎咗人哋啲嘢咁樣講？跟住佢就擰轉頭，佢就望住呢個阿叔咯，佢就覺得我拎咗人啲乜嘢啊？跟住佢就覺得佢就覺得點解會咁問啊？佢就同阿叔話點解會咁講咧？跟住個阿叔就講話。嗰晚咧，你發現嗰樣物品咧係唔係生人嘅嘢嚟嘅？你哋掂咗，我已經去幫你哋處理㗎啦。咁但係咧，
你哋若果係即係仲有拎過人哋嘅嘢咧，就記得要還翻俾人啦。咁樣講，咁佢就覺得好奇怪，點解個阿叔會咁樣講啦？咁因為當時佢同佢同事去打開嗰個包裹，即係嗰個報紙嘅包裹嘅時候咧，其實就除咗嗰個公仔之外，佢冇發現其他嘢。咁之後就當然啦，佢就再去同佢當晚同佢一齊打開呢個包裹嘅嗰個同事咧，就去問翻佢，即係去同個阿叔同佢講話，個阿叔同佢講過呢啲説話咧。咁而咁啱得咁巧咧，呢個同事咧同佢一齊打開呢個嘅報紙包住嘅物品嘅呢個同事咧，都係病咗成個禮拜。咁而同時間咧，佢當我呢個親戚同呢個同事講翻話呢個阿叔講嘅嘢之後咧，咁嗰個同事就即刻即係嚇到面都青埋，跟住佢就問佢同事佢話做咩啊？你唔係真係拎嗰啲乜嘢嘛？即點解會嚇到咁樣咧？就問佢，跟住個同事又如實交代，佢就話除咗個報紙咧包住嗰個公仔，即係一個好似被稻草捆住嘅一個公仔之外咧，喺個報紙下面咧係發現一隻白金嘅戒指嘅。咁而當時我親戚咧就即去顧住去望住個公仔啦，咁就冇懷疑到下面有隻戒指。咁而呢個同事咧就係私底下袋住咗嗰隻戒指嘅。咁之後就好啦。即係真相大白啦。咁兩個同事即係佢同佢同事都係發咗成個禮拜噩夢，都係夢到嗰個女人咧去叫佢還翻啲嘢俾佢。咁之後就咁當然啦，我親戚就即刻叫同事你即刻拎翻隻戒指出嚟去擺翻喺嗰邊啊，或者係睇下個叔問下個叔點樣處理啦。咁佢就即係個同事就只可以喺個袋度拎翻隻戒指出嚟，咁就兩個人就去揾嗰個兇神惡煞嗰個阿叔，跟住就即係個同事伸出嚟交翻隻戒指俾個阿叔嘅時候，佢就話個阿叔就同你講話呢樣嘢咧，我幫你哋去處理唔到，要你哋自己去做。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當時佢哋發現嗰件嘅物品啊，其實係嗰個阿叔已經係有即時去同佢哋去處理咗佢啦。咁但係你原來係仲有另一樣嘢係你自己拎走咗人哋嘅，你個阿叔就要同佢哋講話，你必須要你哋自己本人親自去還翻俾佢。咁佢哋係點咧？咁即係佢哋兩個都嚇到六神無主咁樣啦。咁就問嗰阿叔就話：咁我哋應該要點樣做啊？咁樣咯。因為其實佢做咗港鐵咁耐咧，即係我哋嗰陣時做港鐵咁耐，從來都冇發生過啲咩奇怪嘅事。咁呢個係佢算係遇到第一單，亦都係最後一單。因為佢發生呢件事之後咧，佢冇耐就已經辭職冇做，即係依家佢已經唔係做地鐵㗎啦。咁之後就個阿叔就話今晚嘅12點半，你哋就去到邊個站，咁就等我啦咁樣。咁就佢哋兩個就冇辦法啦。咁就收工之後就只可以喺嗰個站度去等呢個嘅好似一個師傅嘅一個嘅阿叔。咁就係啦，去到個站咧就。即係所有其實嗰個時間段就應該係唔會經過嗰個站，或者係甚至乎所有車都應該係駛到翻去車廠㗎啦。咁就好奇蹟地就係嗰個時間咧，就有班列車入咗站，跟住然後咧就開咗車門啦。咁就見到嗰個阿叔咧就喺嗰架車上面落咗嚟，就會落嚟。咁啊同我哋講話：你哋上車。跟住佢就叫佢哋坐喺車頭個位置度，咁之後就佢哋就嗰兩個就如實照做啦，就坐咗喺車頭位置度。咁啊，其中一個即係偷咗戒指嗰個同事就
嚇到手都震埋啦。咁就嗰個阿叔咧就行翻入去車廂入面，就行翻入去車長室裏面，就去啟動嗰架嘅列車啦。咁到呢一刻，佢哋先知道原來嗰個阿叔咧都係車長嚟嘅原來。但係奇怪在嘅地方係，其實佢哋除咗夜晚嘅時段，因為其實我呢個嘅親戚佢係比較多係返夜班嘅時段嘅。咁係佢除咗喺夜班時段有見過呢個車長之外，其實佢都冇喺其他時段係有見過佢。咁佢就去架車就行駛啦，一直就行駛嗰條線啦。咁就去到佢哋翻去總站啦，就係當時嗰個站喺個站度執到嗰件物品嘅嗰個車站度嘅時候咧，咁個車長咧就有同佢哋講，佢哋就話即係透過廣播去同佢哋講啦。佢就話接落嚟咧，你哋無論見到啲乜嘢或者聽到啲乜嘢，都唔好即係唔好離開個車廂。咁之後咧，講完呢句説話之後咧，咁佢哋就架車就繼續行駛翻去車廠。咁而喺行駛翻去車廠嘅時候咧，架車係有幾下係成架車都係嗰啲燈光係閃爍嘅，即係有啲閃下嗰啲燈。咁之後佢哋就開始越發不安啦，即係點解嗰個阿叔會咁樣講咧？咁就去到嗰個差唔多到車站嘅時候咧，佢哋就隱約地感覺到好似係個車廂裡面嘅氣温就越嚟越低，即係感覺嗰個寒風陣陣嘅一種感覺。咁佢哋就心諗：唉，死啦！係去即係依家應該要做啲乜嘢咧？咁之後但係佢哋醒起個車長就講過話，無論聽到或者見到啲乜嘢，你哋都唔好離開車廂或者係點樣支出嚟啦。咁佢哋只可以繼續坐喺度，但兩個就已經係靠到好埋，即係縮埋一嚿咁樣啦。咁就突然之間咧，嗰個攞咗嘢嗰個同事咧，佢就 feel 到有隻手搭住佢膊頭，但係佢坐嗰個位置係後面就係一個車窗嚟，基本上係唔會有隻手伸出嚟可以搭到佢膊頭嘅。跟住佢嗰下就已經係嚇到大叫啦。咁之後我呢個親戚就見到，其實確實佢就見到有隻手喺個車窗嗰個位置度伸出嚟搭住佢膊頭。跟住之後佢嗰刻佢見到呢個影像，佢都係好驚嘅，好驚嘅。但係佢就只可以同佢講話：唉，唔好意思，我哋攞咗你啲嘢，我哋嚟還翻俾你嘅，咁樣支持佢啦。咁就將嗰隻戒指就伸咗出去，就即拎住咁樣拎住俾佢。咁嗰隻手咧就喺嗰個車窗度伸出嚟，去拎翻嗰隻戒指之後咧就消失咗，即係就伸翻入去就唔見咗咁樣啦。咁去到即嗰隻手拎翻隻戒指之後咧，嗰個車廂啊，嗰啲顛簸同埋嗰啲燈閃下嗰啲嘅情況就已經停咗啦。咁最後架車就駛翻去車廠啦。咁之後就個阿叔即係喺車長室度落翻走翻出嚟之後，就同我哋兩個講，即係淨係同咗兩個講話，以後唔好再亂咁拎人哋啲嘢啦，咁樣講。咁之後就帶咗佢哋兩個就離開咗啦，即係離開咗車廠啦。咁之後我呢個嘅親戚佢都有問過呢個嘅車長，之後就話其實你係做啲乜嘢㗎？點解我從來都好少見到你嘅嘛？咁呢個車長就平時個人咧都唔係點講嘢，
即係其他人都比較怕佢，因為都唔知佢咩來歷，但係淨係知佢有員工證，淨係知道佢呢度係員工嚟嘅啫。咁但係就個阿叔就破天荒就同你講啦，我係負責揸尾班車嘅。咁就其他人就覺得其實揸尾班車其實冇乜特別嘅，因為好多車長都會揸尾班車返車廠。但係佢揸嘅呢架尾班車咧，就係據聞就係傳說當中嘅嗰架深宵列車，即係唔係我嚟載人嘅。咁點解佢要佢哋嗰兩個去跟住佢去搭呢架車去駛返車廠呢段期間咧？就係因為佢哋攞嘅嗰樣物品，即係個阿叔有同你講過啦，嗰樣嘢唔係生人嘅嘢嚟嘅，係死人嘅嘢嚟嘅。你係拎咗咧，你哋必須要自己親自還翻俾佢。咁而佢哋當晚搭嘅呢個阿叔揸嘅嗰班嘅尾班車咧，就係專係載死人嘅。咁所以咧，就係喺嗰晚佢哋先即還翻隻戒指俾嗰個靈體咧，咁佢哋先冇事，係啦。咁但係即我個親戚就好震驚，原來即係佢原來地鐵真係有所謂嘅呢啲嘅尾班車嘅呢啲嘅傳說，而且係真嘅，即係真係真實發生。因為好多嘢其實佢本身即係我以我對佢嘅了解，其實佢本身都唔係好信呢啲咁嘅鬼神嘅嘢，係啦。但係當佢發生呢件事之後，佢就冇得唔信咯，係啦。喂，Hello 10B，歡迎你。咁所以佢就冇耐之後，佢就辭咗職，就冇再做，係啦，冇再做呢一行。咁睇先，係啦。呢個就係我今日分享嘅，好似第3定第4個故事，我已經唔記得咗。我今晚講幾多個故事？咁香港站啦，其實基本上好多又開翻靈異台嚟咩？係啊，開翻幾個禮拜啦都。香港嘅地鐵站其實所有嘅鬼故都俾我講到七七八八噶啦，係啊。咁我哋就去頭先我講嘅呢個觀塘線嘅救護員分享出嚟嘅故事啦。而我頭先講嘅第二個就係我曾經做過地鐵職員嘅遠房親戚分享出嚟嘅一個靈異經歷啦。我都覺得幾猛嘅，真係，即係如果呢件事發生喺我身上都幾恐怖。我哋嚟到呢個嘅下一站就嚟到呢個上環站，係港鐵線嘅起點。上環站咧，俾人哋感覺好似有啲神秘啊，甚至乎燈光係啲陰沉嘅。點解會俾人哋咁嘅感覺咧？上環站係位於港島線啦。佢呢條線咧就係1986年5月23號啟用嘅。車站色彩咧就係淺啡色。喺地圖上面去觀看上環站嘅話咧，可以發現呢個車站咧大概分咗兩個區域。第一個區域咧就係呢個希利街附近嘅，係啦。包括出口 A1 啦、A2 啦、B、C、D 咧。第二個區域就位於比較東邊嘅呢個嘅林士街嘅一個附近嘅。出口 E 同埋E。喺扶手電梯同埋月台嘅設計都比其他車站咧係繁複好多嘅。根本上咧係冇乜可能喺第一個區域入閘啦，去到第二個區域嘅咧去出閘嘅。如果你經常咧去呢個上環地鐵站咧嘅第二個區域咧進出嘅話咧，你會發現咧第二個區域嘅入閘嘅嗰個扶手電梯去到電台嘅時候咧，會發覺一個只可以擺放1至2卡車嗰個一個月台。呢個月台咧兩邊都係俾一啲嘅磚塊去封住咗啦。冇鋪呢個路軌同埋架空電線。黃色嘅欄杆咧係負責封住月台同埋路軌之間。其中一邊咧係有個入口嘅，但係個入口就鎖住咗。
咁就而且係有動過一啲嘅指示牌，就係寫住嚴禁進入路軌啦。咁而月台嘅牆壁同埋架空嘅嗰啲嘅標示牌都冇寫上環兩個字嘅，咁就令到人哋諗起呢個係咪一個荒廢咗嘅月台咧？咁呢個月台上面都冇乘客經過㗎，咁好似入咗個時空不明嘅空間啊，連自己都會懷疑自己究竟喺邊度嘅。咁有啲人據聞就會喺呢個車站上面呢個嘅空置嘅月台裏，就時不時都會聽到啲怪聲嘅。咁但係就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上環嘅一個小月台啦。咁就本身咧就係其實我頭先上一集我有講過一個叫林士站嘅一個站。佢之後就改咗為呢個嘅上環 E 嘅出口嘅，係啦。本身上環站其實個規模都好大，咁佢同上環站係形成一個90度角嘅，咁就亦都係有通道通往上環站啦。咁林士站咧本身係有車站控制室同埋商店服務中心咁支出嚟嘅，咁而佢個出入閘機同埋好多嘅扶手電梯都係可以自己成一個站嘅。咁但係到目前為止咧，兩個車站通往上層咧都係得返上環站，係並冇呢個嘅林士站。咁我都可以將佢嗰啲嘅相，其實我好似上一集有分享過，因為其實我今集嘅呢個 poster 咧嗰張相咧，整嘅嗰張圖片嘅嗰個底圖咧，其實就係用呢個嘅林士站嘅嗰個相片去製成嘅一張嘅 poster， 就分開咗兩張咁樣咯。咁就據聞就點解會有呢個嘅車站啦？咁我上一集都有講過啦，就係因為佢起嘅時候發生咗好多嘅意外導致到呢個站咧係爛咗尾嘅，係啦，就冇去起成啦。咁就之後就起咗變呢個上環站啦。咁但係詭異嘅地方就係呢個月台啦，呢個架空嘅月台咧，仲仍然係保留咗嘅。喂，Hello Andy，好耐冇見，婷婷。咁後話係啦，即係講下呢個嘅關於上環嘅一啲嘅傳說啦，上環站嘅一啲傳說啦。咁就睇睇先啊。咁有啲乘客啦，就發現喺呢個上環站嘅隧道裏面見到一個90年代初地鐵使用嘅呢個紅色嘅出口嘅一個站一個標示牌，係啦。咁就嗰個出口係通去邊一度嘅咧？咁有幾個説法嘅。有啲人講話呢個嘅指示牌咧係通往一個地面嘅一個預留嘅通道啦。因為其實呢個嘅指示牌其實係出現喺呢個站台上面，但係冇任何嘅門或者係冇任何嘅緊急通道可以去出到去。咁就亦都有講過林士站通往大堂係通往大堂一個出口啦。但係普遍人講法咧係講翻話係翻去呢個嘅上環嘅月台嗰個通道嚟嘅。咁由於上環站呢個月台嘅末端啦，就唔似得係其他地鐵咁樣啦。咁設有呢個樓梯可以由呢個隧道走上月台嘅。因為咧，萬一有乘客咧，因為某啲原因咧入咗呢個隧道咧，而想翻去月台嘅話咧，係肯定係走唔翻上去呢個近2米高嘅一個月台度嘅。所以咧就喺個隧道裏面設有呢個樓梯咧，俾一啲有需要可以翻月台嘅一啲嘅往來嘅通道啊。咁其實呢個嘅紅色嘅出口嘅指示牌咧，其實依家係基本上係唔會再見到，因為其實近年嚟地鐵所起嘅嗰啲嘅出口牌啦，全部都係綠色嘅，
咁同埋基本上有啲指示牌其實都係用啲圖形比較簡易少少嘅圖形啦，去分辨嗰個嘅方向。所以就依家就應該係唔會再見到呢啲嘅指示牌嘅，係啊。但係就咁啱就係俾呢個嘅一啲嘅乘客捕捉到啦，捕捉到呢個嘅畫面，係啦。好，咁啊，時間嚟到晚上嘅12:07，係啦。咁我就除咗講咗香港嘅咁多個地鐵站之外咧，咁我等我睇睇先啊！我今晚準備咗啲咩故事先？好，咁我就繼續講。咁我地鐵沿線，我哋睇翻嘅嗰個線路圖咧，其實好多線我都講咗噶啦。咁但係唯獨是咧火車咧，即係火車站嘅嗰條線咧，其實我都仲未講，因為算佢都唔算係地鐵啦，佢係火車啊嘛，係咪先？咁啊，上一集我都有講過關於西鐵嚇，我搭呢個西鐵站，即係搭西鐵嘅時候發生嘅一單嘅奇怪嘅事件啦。咁就其實我發覺咧，所有即係包括我資料搜集去揾翻嚟嘅故事又好，身邊嘅朋友同我分享嘅佢哋自己親身經歷又好，好大部分嘅故事都係集中咗喺荃灣線度。咁觀塘線我都有聽過唔少啦。咁但係我發覺港島線咧嗰啲嘅故事咧，即係都比較少啲，我自己感覺係啦。即係除咗你講話係頭先上環啊、西營盤站之外啦，咁你話去到其實另外一條線係我哋睇睇先啊。將軍澳線嘅我又真係揾唔到啲咩資料，同埋我對將軍澳真係好唔熟，所以我就揾唔到啲咩嘅太過多嘅一啲資料，係啊。咁啊，到我去再諗啦，即係究竟下一集咧，其實我都諗緊下一集嘅主題係會想講啲乜嘢，係啊。咁啊，因為又講翻交通工具，其實我諗住下一集係講一啲巴士嘅故事嘅，係啊。但係如果又講翻巴士咧，我覺得有啲唔係，即係又講翻交通工具，我又覺得會有啲唔知，即係好似我驚有啲審理疲勞啊，大家係啊。咁所以我就要再諗諗啦，下一集嘅主題。因為其實呢個講鬼實錄嘅系列咧，其實就係每個系列都會有一個唔同嘅主題去講啦，包括我哋之前講過嘅屋邨嘅故事啦，係啊。其實屋邨嘅故事咧嗰一集咧，我覺得都有啲可惜嘅地方，就係 Part 2咧，我哋冇錄低，即係冇喺 YouTube 度直播錄低。因為 Part 2嘅嗰啲故事我都覺得係幾精彩，係同埋當晚都係啦，即係有嘉賓分享嘅一啲故事啦。咁就都唔緊要嘅，但係呢個系列嘅重溫啦，我哋都會製作翻擺翻我哋嘅 channel 上面，係啦。咁如果 miss 咗之前嗰即係之前嗰集嘅朋友仔咧，都可以去收聽翻我哋之前嘅一啲嘅集數啦，係啦。好，咁就喺呢個時候咧，咁我12:11，咁我就放歌先，係啦。放歌之後咧，咁我就會因為今晚我預計都會係1點鐘左右會完啦，係啦，1點鐘左右會完。咁就喺臨尾嗰節就我睇下會有啲除咗講地鐵嘅故事之外，仲有啲咩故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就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啦，係啦。咁我就睇睇先啊。因為通常咧，我個節目咧好奇怪，
即係尤其是係呢個嘅靈異節目咧，係即係大家唔會排咪，咁啊，所以我都係選擇去放下歌算啦，係啦，即係我自己播下歌算。咁我嚟緊會播咩歌咧？咁我就睇睇先啊。係啊，因為冇啦，依家真係斷咗路啦。即係以前咧，我可以不間斷咁講鬼故，講，我記得最長嗰次好似講9個鐘，但係依家講一個鐘咧，都要唞一唞先，休息下先，大佬。即係講到氣都喘啊，大佬真係。不過都係啦，即係依家其實一集嘅集數咧，其實就大概維持喺3個鐘內咯，係啦。因為一嚟其實大家咧聽咁耐咧，即係以前就真係好過癮嘅，係咪先？以前我由9點鐘講到第二朝7點鐘嗰啲咁嘅時間，但係即係我覺得故事咧係好即鬼故事係講唔完。但係即係要去濃縮翻，去俾翻一啲嘅空間，係啊，即係唔好一次我講晒，要分幾集咁去講，咁嗰個先唔會話咁容易審美疲勞啊呢樣嘢，係啦。咁我就睇睇先啊，放歌係啦，我又放呢個嘅妹姐唱嘅呢個嘅夜夜痴纏係啦，咁啊送一首歌俾大家先。咁啊下一節翻到嚟，我哋下一集唔係我哋下一節係今晚節目嘅最後一節啦。咁我就轉頭再同大家分享鬼故，大家千祈唔好行開。Thank you。